Hello，各位觀眾朋友，大家晚上好。而家咧係我哋嘅晚上，可能大家都已經瞓着咗啦。咁今日咧其實係唔係同大家分享樓盤之類嘅嘢嘅。嗱，俾大家睇翻個時間，23:41。因為啱做完嘢，跟住翻到嚟啱沖完涼洗頭，咁其實就好想同大家傾下偈，因為近期咧有好多一啲好真實嘅嘢想同大家分享啦。上一集視頻咧，各位觀眾朋友就睇到我點樣去帶一啲港人啦過嚟我哋內地居住，點樣去掛號，點樣去睇醫生，又可唔可以用翻我哋嘅一啲醫保去俾錢，跟住又同大家分享咗，唔使咁擔心，又或者應該要點樣做，係啦，OK。咁多謝大家，都係啦，我睇我視頻睇咁耐，咁點解今日以呢個晚上咁夜嘅時間去同大家分享呢啲嘢呢？ OK， 其實今日咧就係有3件事咧想同大家分享嘅，亦都多謝咧，即係呢段時間，我覺得我嘅粉絲咧從我哋去拍樓盤啦，其實應該係從蘇小姐係啦，多謝晒加拿大翻嚟嘅蘇小姐啦，咁信任咗 Nana，OK， 買咗我哋嘅中山中澳春城，咁種種嘅視頻，好多觀眾朋友都好認真咁樣睇，好努力咁樣追，同埋有問題咧，亦都會提出嚟。咁我依然都有同大家分享過上一集視頻，有啲人唔認可中山坦洲嘅，咁到最後係因為佢哋唔習慣啦，或者唔了解。咁後邊咧，我聽到佢有啲人咧，講話本身係對中山坦洲有啲偏見嘅。咁接落嚟咧，其實都唔係話嬲㗎，只不過係好想分享呢啲嘢同大家講，話我哋做呢行中意，同埋我同其他人咧真係唔一樣嘅。我知道我嘅視頻其實係復刻唔到，亦都唔會好似唔係好似好多人咁，我每次都會想真實啲嘢拍俾大家睇，係咁就係咁，事實就係事實，即係你永遠唔好做一個呃人嘅心態，咁先會有更多嘅人相信你、支持你，同埋講加油，一定要做得更好。同埋有好多嘅一啲觀眾朋友係啦，睇我嘅視頻就覺得，哎呀 Nana 真係好生動啊！好多謝你將大灣區講得咁生動，佢好似好迫不及待咁樣要過嚟去睇大灣區嘅樓啦。咁今日咧，我仲收咗一位粉絲朋友發俾 Nana， 佢話本身咧佢就諗住喺呢個深圳租樓嘅，就因為我介紹咗好多內地啦、珠海啦、中山一啲好嘅資訊俾到佢哋，咁佢而家咧就決定咗過嚟珠海睇樓啦。咁恭喜晒你先啦，揾到一個真係自己想了解、想生活嘅環境。咁接落嚟嘅第一步咧，就真係要你行出過嚟，係對比一下究竟咧深圳好啦，定係珠海好。OK， 我哋回歸翻主題好嘛？咁我就先從不如我想同大家分享嘅第一件事先啦，好冇？咁我哋先從呢一個一日前嘅，我一陣咧會將呢一幅圖咧貼喺我哋嘅視頻當中。我就同大家講咗，如果喺中山租房嘅話咧，3500蚊可唔可以租到啲性價比幾好嘅地方啦，又或者點解佢5分鐘簽合同啦 ？OK， 大家睇翻呢個封面，咁呢條留言咧，其實咧大家就睇唔到啦，因為呢一位粉絲朋友咧已經將呢一個留言咧，隱藏咗啦，我哋睇唔到。不過咧，我自己中意記錄啲真實嘅嘢啊嘛，我第一時間就將呢一個評論，截咗圖啦。OK， 咁我亦都會發俾大家睇嘅。呢條評論咧講乜嘢咧？佢話我租呢套樓3500蚊係講大話嘅。咁呢套樓咧，如果未睇嘅觀眾朋友，亦都可以認真睇一睇。佳景康城119平方，唔係全新嘅租盤，4間房，南北對流。真係租3500蚊，合同有字有據噶嘛，我點會呃人呢？咁呢位觀眾朋友咧就話我講大話啦，我都係租佳景康城嘅3期，都係119平方4房喎，業主咧仲係新裝修2年啦，加上乾淨企理，入場櫃上頂包1個免費車位，仲平過佢而家買咗樓準備搬，有興趣 PM 我。OK， 大家有冇覺得呢句話咧？
有啲似 agent，但係又唔知佢係唔係，係嘛？咁我俾當時咧，我帶近客咧，我就俾我嘅同事阿鵬睇，阿鵬話：誒，做乜呢個咁似中介嘅？仲叫佢有興趣聯繫佢喎，係咪啊？咁其實咧，我後邊咧就有條回覆嘅，係因為佢隱藏咗一條信息咧，所以咧我就冇辦法截圖我嘅回覆俾佢聽啦。我就係咁樣講嘅。嗱，咁話我講大話之前咧，係咪應該要有字有據有證據講明呢個人係咪講大話？我唔係話較真，但係我唔中意人哋咧就屈我嘅。如果人哋屈我嘅話咧，我一定要將呢啲事澄清俾到各位觀眾朋友。究竟邊啲人講大話？究竟邊啲人係幫到你？究竟邊啲人又係真誠？你哋話我講得啱唔啱聽先？ OK， 咁後邊咧就有一個觀眾朋友，多謝晒你。咁我就基本上係唔使點樣喺視頻當中咧就會留言回覆啦。佢好好啊，真係我而家唔知佢係邊個啦，但我覺得我身邊有好多默默無聞嘅一啲朋友觀眾啦，即係佢見到有時候可能我拍啲視頻有啲受委屈啦，我真係唔使多講，佢就會幫我講。多謝你哋從我嘅視頻一直咁樣保護我嘅成長。等我慢慢咁樣進步，每一日咁樣長大，即係有你哋，我會更加之有動力做好自己。多謝晒。OK， 咁佢係點講嘅咧？佢話要鬧人講大話都要有證據，唔好隨口講。唔同嘅業主喺唔同嘅時間會訂唔同嘅租金，亦都有業主咧選擇租客類別，以決定租金嘅平或者點。你租得平唔等於 Nana 講大話。係啦，咁佢呢句話咧就係真係幫緊 Nana 講嘢嘅。咁而家佢講到呢度咧，咁我不如咧就講翻之前我有租過中澳春城啦，啱唔啱先？咁大家知道中澳春城嘅盤同嘉景康城其實係兩個品質嚟嘅。嘉景康城早期嘅3期咧，大部分咧都係清水樓，要業主裝修咗先至可以出租嘅。咁我亦都早期租過一套中澳春城嘅2房，大家有冇印象？係 Mandy 同阿 CY 同 Nana 買嘅，喺我哋嘅中澳春城26樓，同樣全新嘅租盤3500。咁中澳春城亦都有我哋嘅3期、2期，有啲租2000嘅，有啲租1000嘅。係唔係話唔係根據樓盤嘅定價以定價呢？係根據業主當時嘅行情或者佢裝修嘅質量以定價。你話啱唔啱聽？咁同埋我早期都租過呢個嘉景康城啦，有一套全新裝修嘅4500蚊一房嚟嘅，依然都有好多觀眾朋友，佢覺得呢啲產品啱自己喎，係咪？咁佢咪選擇咯，即係話唔係話叫你一定要選擇呢一個產品，但係咧，你如果中意個屋苑，咁點解你會話人哋講大話，又或者係拍啲片出嚟呃人吸引流量咧？我覺得我唔需要啊。係啦，我真係覺得我做咁多為咗乜嘢啫？係咪啊？我就係為咗講真實嘅嘢，喺大灣區幫大家揾到一個溫暖嘅家，適合自己嘅家，有興趣嘅家，又覺得係真係日後買咗落嚟，唔係話唔理你嘅一個負責任嘅 agent。你哋想要啲乜嘢啊？係咪先？咁睇我嘅視頻嘅，亦都知道，我揾得 Nana 就係貪佢呢個，唔係貪佢嘅，講錯嘢先，即係話就係中意佢呢個，中意佢嗰個，或者唔中意佢嗰個。咁多個博主，各式各樣，係咪？你去揀得呢一個博主，你信佢嘅，你肯定有一個忠誠佢嘅理由啦。啱唔啱聽先？我唔係個個人都中意㗎，亦都有好多啲負面嘅新聞㗎。又話呢個女人好多嘢講，又話佢囉嗦，又話佢搶人哋嘅咪，又話俾人哋講住先。咁我都想問你，開得起呢個電視，睇得起我嘅頻道，亦都知道我嘅性格。我呢個頻道唔係為我自己而設，係為大家而設嘅。咁大家睇得開心，咁你咪繼續睇咯。如果大家睇得唔開心，點解浪費你自己寶貴嘅時間去睇我講咁多廢話啫？係咪？你認為嘅廢話啱唔啱聽先？係啦，即係如果你覺得我呢個 agent 係真正幫到你嘅，日後買咗樓之後，佢點樣做好每一批售後，點樣好似當你家人咁樣對待嘅，點樣好似相處成朋友咁嘅，你咪可以follow 我呢個頻道，睇下 Nana 係咪真係講大話？如果我真係講大話，我講真嗰句，用心保證嗰句，我冇可能從舊年我呢個頻道從3月份開始到今年，真係做咗1年零幾個月啊！大家計得出㗎。我會一直做到而家，我會一直堅持到而家。我一定係俾人哋
不斷好多嘅口水係啦喺度噴我，或者講到我已經係冇晒動力、冇晒精力去拍片啦。我點會越做越開心，越做越好，越做越幫到大家，越做越多嘅朋友、粉絲去支持我？你哋覺得啱唔啱？OK， 我驚又講得太長，係啦，講得太長就會浪費大家嘅時間。OK， 咁而家呢一 part 咧，其實就過咗去啦哦。咁我就係想分享嘅今晚嘅第一件事，分享俾各位觀眾朋友。OK， 咁第二件事咧就係咧，前兩日咧，大家見到我拍過一條片啦。而家揾翻個俾大家睇先。呢條片係乜嘢咧？英國回流大灣區睇樓記 Poly 嘅續集啦。最後咧 Poly 又會選擇邊一度 ？OK， 咁我呢條片咧其實就係最新嘅一條啦，前兩日嚇。咁亦都好多觀眾朋友咧點入去即係睇入邊啲內容啦，話讚 Poly 啦，亦都有負面嘅聲音啦。嗱，我俾大家睇下，我亦都喺視頻當中咧貼呢張圖俾到大家嘅。咁我唔知我發出嚟嗰時，呢個觀眾朋友會唔會將呢一條評論隱藏啦？咁但係今日而家呢個點呢個時候，我都想瞓覺，因為我每日早上都9點鐘之前就係返到公司嘅，所以我晚上會做咗好多嘅功課、剪片啦，或者而家分享一啲真實嘅嘢俾到大家啦。嗱，咁隨時我個 iPad 都準備好㗎，即係我會準備咗好多一啲好精彩嘅嘢，或者大灣區好有用嘅嘢分享俾到大家。我每時每刻，呢度係第一部機，嗱，呢度係第二部機，幾嚿電池，隨時準備好邊一個時候去做啲乜嘢，嗱，一定會記錄落嚟噶嘛。咁所以我就好多設備嘅，大家放心，一定會睇到啲真嘢嘅。OK， 咁我哋回歸翻我哋嘅主題啦，睇下呢位朋友講啲乜嘢。大部分人咧就係想聽阿 Poly 啦問問題、優點同缺點，點解 Nana 不停咁樣插嘴，仲不停咁樣指引你？你可唔可以轉移下視線？你把聲太大，佢聽得好鈍。OK， 咁而家咧我就解釋翻俾呢位觀眾朋友聽啦。我後邊咁樣評論佢嘅，我就話：咁你仲睇會唔會太浪費你嘅時間啦？我哋拍視頻唔影響你咩？不如你拍出嚟俾大家欣賞仲好啦，唔好浪費你寶貴嘅時間。我唔知你覺得我呢句話講得啱唔啱聽啊？咁首先，我呢個頻道我係想介紹大灣區內地好多真實嘅嘢，想分享俾到大家知嘅。咁即係如果你唔中意我嘅話，咁我係咪想同你講，你唔使睇㗎，係咪？你話淨係想睇佢，咁你咪叫 Poly 開個頻道咯。Poly 只不過係一個好勇敢嘅一個英雄又好啦，或者係好中意幫助大家嘅一個好人。咁其實當時每一刻，佢唔止話邊一個點係想幫助大家，睇呢度嘅樓啦，或者睇嗰度嘅樓。咁佢又知唔知道我同 Poly 之間，我係真係揾佢做戲，定係佢真正想睇樓呢？啱唔啱啊？我又喺 Poly 手頭上賺咗幾多錢啊？我覺得呢個我哋係大家相互覺得。嗱，我同佢係租樓或者佢當我係 agent 之間，咁但係我哋兩個之間而家暫時冇乜利益嘅喎。OK， 我係賺咗佢錢，佢揾我租咗香洲府，睇下先，大概咧我睇幾個月前嚇，我揾翻一啲俾大家分享一下。我同佢識咧係4個月前識嘅，第一條片英國回流嘅呢一條。咁然之後仲有大家睇翻，如果可以想知道我哋更多嘅故仔咧，唔係更多嘅故仔，更多嘅真人真事，亦都可以睇翻4個月前英國回流嘅下集揭曉。我點樣去幫阿 Poly 去揾樓，又點樣受到前業主嘅一啲叫做欺負又好，乜都好啦嚇，乜都搞掂晒。你哋可以睇翻我4個月前嗰2條片嘅，我係點樣辛辛苦苦、安安心心去幫阿 Poly 揾到而家呢個住所。呢套房租金4000，收2000蚊佣金，到手頭上40%，大家可以計得出㗎。呢40%我未夠1000蚊啦，係嘛？咁一直平攤到而家有幾個月嘅時間，
我為咗啲乜嘢啊？我為開害啊 Poly， 定係為咗咩呢？我真係唔知咯，係咪啊？即係呢位觀眾朋友，如果你未了解之前呢，請你咧收翻你寶貴嘅一啲語言啦，就唔好話亂覺得我係點嘅。我好中意記錄㗎，我唔係鬧人，我只不過係想心平氣和咁樣咧分析翻我哋嘅真人真事，俾到大家聽啫。OK， 咁然之後咧，我亦都有4個月前拍過英國回流售後服務啦，揭曉阿 Poly 嘅住所。嗱，大家可以睇翻呢條片。咁亦都有拍過2個熱傳，同大家分享嘅英國回流阿 Poly 續集，點樣喺內地咧熟習咗呢個香港睇電視，點樣去睇香港電視，點樣去拉網絡。我呢啲售後服務其實我都有證有據記錄落嚟㗎，係咪先 ？OK， 咁最後一條咧就係1個月前，多謝阿 Poly 啦，住開落嚟，佢點樣去摸索2026年嘅一啲新嘅規定，點樣去辦呢個居住證，又點樣去申請醫保？呢個真係多得 Poly 㗎。佢真係住咗落嚟之後，佢係一個好犀利嘅人。你話睇佢真係唔似70幾歲，佢亦都係我了解當中咧，佢好中意幫人，係啦。依然咧都會間唔中啦。之前咧佢有去過一個中大5院啊嘛，咁佢分享佢做手術嗰啲歷程咧，俾到各位觀眾朋友嘅。咁我亦都係因為知道呢啲事之後咧，我都叫佢幫助我手。咁我喺視頻當中，我亦都係好多謝 Poly 好感激佢㗎。即係就算呢一位朋友喺唔係我手頭上買樓，買咗邊度，或者以後買唔買，我真係唔會話太夾佢或者太咩㗎。因為當時 Poly 係突然之間佢同我講，Dana，有咩樓可以睇啊？佢想睇一睇，但係佢冇咁快做決定嘅喎。我亦都知道，咁我當時我心諗，阿 Poly 又想出鏡嘅，咁但係我睇樓之餘咧，我又可以拍視頻俾到更多未嚟過大灣區嘅朋友仔。同埋佢想睇樓嘅朋友仔，我就突然間攞起呢個鏡頭記錄落嚟啫嘛。其實我初衷就係咁，唔係話我一拍視頻一對住佢塊面，我就要佢買噶嘛，係咪先？我就係想分享呢啲真實嘅事，俾到各位觀眾朋友啫。我冇做錯吧？係咪啊？咁有啲人又中意睇，又中意睇真實，又覺得我哋扮嘢，又覺得我哋唔真實，即係到處我其實唔知咩居心啦，不過我啲事都唔會擺喺心上嘅，都冇事噶啦。只不過想同大家分享翻咧一啲真實嘅嘢，等大家咧認真去咁樣諗一諗，邊個先係真正去幫到大家嘅，邊個係人嘅，扮唔到嘢噶嘛。你視頻當中我嘅所有嘅一啲面色啦，同埋所有嘅一啲言談舉止啦，係咪大家都睇得好清清楚楚？係咁就係咁，真實就真實，真就真，假就假，冇必要用呢一啲伎倆去更多各位觀眾朋友。我做唔出，依然都係記錄翻自己最初衷嘅諗法，記錄一啲大灣區生活嘅點點滴滴，記錄一啲可以幫助人嘅人，記錄一啲你真正係問心無愧嘅事。咁先係我哋做自媒體，咁先係我哋做博主最初衷嘅諗法。你唔可以分享一啲人嘅嘢，咁你嚟到之後，好多嘅口水，好多人去鬧你、詛咒你，咁咪更加影響自己嘅名聲。又話啱唔啱啊？聽到呢度，多謝大家，好開心。你哋應該而家係好用心咁樣聽緊我同大家分享嘅，係啦。咁仲有一個截圖咧，我亦都好想同大家去分享翻嘅。OK，嚟等我一陣。而家揾翻個截圖俾到大家先。嗱，呢幅截圖咧，我亦都會喺視頻度放俾大家睇。呢個截圖咧就講 YouTube 上面咧好多人咧關心 Poly 姐，因此佢嘅視頻咧就有流量啦。但係 Poly 咧已經俾人咬住不放，希望佢小心啲。唔好咁容易信人。佢向 Poly 致敬，以最美好嘅祝願。OK， 咁大家睇到呢度，我唔知你哋有咩諗法咯。我睇到呢度咧，我自己心入邊嘅諗法咧，我好驚訝。
我亦都有少少唔理解呢位觀眾，話我即係而家呢個視頻係話我咬住佢唔放啦，叫佢小心啲啦，唔好咁容易信我喎。我係驚訝，我係笑啊！我笑得嚟咧，係話我單純啦，定係話我奸去呃佢哋，定係話我演戲去呃一啲人過嚟買樓咧？係啦，咁呢一個評論咧，其實我唔會作出回覆嘅，我亦都唔使同佢解釋，係咪先？我要講嘅，我點樣同阿 Poly 去相識，到如今成為咗咁樣嘅關係，大家都好清楚嘅。咁講多最後一個事情俾大家聽啦 ，OK 嘛？其實我同 Poly 真係緣分嚟嘅。當時佢英國咧仲買緊樓，咁機緣巧合咧，佢就揾到我喎。咁啱啱好咧，我做緊呢個租賃市場，去呢個南灣首府，係啦。咁當時佢嘅某一個親戚啦，就叫佢話揾南灣首府。咁當時佢唔係揾我嘅，佢話係另外一個 agent 嘅，即係佢某一個親戚叫佢唔好揾我，揾另外一個 agent。因為嗰個 agent 咧就係手頭上咧，佢嘅親戚嘅朋友同佢買咗2套房，咁個2套房咧就要出租喎。咁佢親戚咧就叫佢唔好揾我呢個 agent，揾嗰個 agent 去租樓嘅。咁但係 Poly 當時喺英國好多嘢要佢自己去處理啦，咁所以種種嘅原因，佢係同我傾咗大概一段時間，我哋傾第一次電話都差唔多成40分鐘到嘅，都好長嘅，即係佢講晒佢所有嘅事俾我聽啦，話幾時翻嚟啦，我應該點樣揾啲咩嘅屋苑咧俾到佢，我哋有溝通過㗎。咁後邊啦，我哋就訂好時間，我就去接佢啦，跟住佢就攞埋個 keep 翻嚟，咁就係第一次睇樓4個月前，我哋就都唔算話唔順利，亦都唔算話好順利咁樣租咗呢層樓嘅。咁我同佢就係咁樣相識㗎啦。多謝呢個頻道，多謝。視頻當中係啦，睇到我哋好有緣咁樣就相識。咁相識咗之後租咗落嚟咧，其實了解佢嘅人咧都了解嘅，佢係好善良，亦都好中意幫人。我喺視頻當中亦都好多謝佢，可以同我出咁多集視頻，可以同我分享大灣區咁多嘅點點滴滴，分享俾到各位觀眾朋友。亦都好多謝大家中意睇我嘅視頻，亦都好多謝大家支持阿 Poly，多謝你哋。係啦，呢個就係我以上同大家分享嘅所有真實嘅內容。咁最後一個內容咧，我一定都要分享完，我就瞓覺啦。因為而家嘅時間真係唔早啦，12點啦，你哋都早啲休息啊！好多觀眾朋友都叫Nana，哎呀，早啲休息啊，唔好捱夜，身體咧就緊要，一定要瞓足覺，聽日就會好精神嘅。咁我依然都會保持啦，而家就係1點前咧就會瞓覺噶啦，因為我每次翻嚟好多嘢做啊，又要剪下視頻啦，又洗頭啦、吹頭髮啦、又洗衣服啦，有時候搞下衞生啦，咁七七八八嘅嘢咧就會導致咗我晚上啲時間，我就會利用起身做好多嘅嘢嘅。多謝你哋啊，可以睇咁耐，都係呢句話嚇。OK，咁最後一件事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啲乜嘢咧？就係想同大家分享翻，咁我前一集視頻咧，未教過大家點樣港人咧，如果居住喺中山，點樣去睇醫生，又點樣去睇門診部啦、2甲醫院同埋3甲醫院。咁喺視頻當中咧，其實當時個集視頻，呢一位朋友咧係唔想我公開佢嘅，因為佢唔想令佢嘅家人朋友擔心，因為佢嘅家人朋友咧亦都 follow Nana 嘅視頻嘅。咁但係咧，我心入邊咧我就好唔開心啦，嗰集視頻就好擔心佢嘅一啲情況，因為畢竟係老人家啦嘛，咁你都去到差唔多成73、74歲啦，咁多少少會有啲擔心嘅。咁今集視頻咧，我好開心啊！我同大家講下，佢咧就成功入院咧，就去咗我哋嘅3甲醫院啦、中大5院啦。呢個醫院咧就可以綁我哋嘅一鍵通，即係可以用香港嘅醫療券嘅。咁同埋種種嘅原因咧，佢而家住院咧個環境咧又好舒適，佢又覺得個費用咧就好平喎。咁我依然咧亦都唔係空頭咁樣去講嘅，我亦都會有呢啲證據啦，有呢啲截圖啦，同大家分享翻嘅。OK，咁依然佢屋企人知道啦，咁大家都知道佢冇乜情況，冇乜事啦，咁我咪可以同大家分享啦。OK， 揾翻個截圖先，大家稍等一陣嚇。佢知道，咁佢又唔出樣，咁我依然咧，我都係想佢哋快啲好翻，係啦，身體健康嘅。OK， 第一張圖咧就係
邊一張？稍等一陣嚇，揾下先。OK，第一張圖咧就係我哋星期日嘅。咁今日佢入院咧，我拍視頻當中係第3日去咗我哋嘅中大五院三甲醫院做咗3日嘅檢查。咁我每日咧都會有同佢去傾嘅，即係睇今日嘅情況點啊！即係我已經當咗佢係我家人咁噶啦，好開心佢哋俾呢個機會咧，我去照顧佢哋啦。因為我都話人行一善，即係要做多啲好事，多啲去幫人，你未來會有好多嘅福報，即係你會有好多意想不到嘅驚喜發生喺你身邊。我好開心，我亦都好開心，我冇入錯行，選擇咗呢一行。我好中意拍視頻，多謝你哋。星期日我同佢傾咗3分鐘，琴日又傾咗3分鐘，同埋即係9點40分，星期日嘅19點18分，亦都傾咗31分、39分，31分鐘39秒。OK， 即係傾下佢最近啲情況啊，即係入咗院啊，點樣佢都會同我匯報，好好，好多謝佢信我，講咁多佢啲真實嘅話俾到 Nana。OK， 後邊咧醫生咧就開咗一啲消炎藥俾佢啦，佢亦都係發翻俾我嘅，我哋係語音傾嘅，咁呢啲咧就唔同大家講咁多。咁今日早上咧佢就話早晨啊，經過咗護士咧，而家已經好咗好多啦。檢查咧想知道費用幾多，佢亦都問咗護士 APP 上面咧係登記咗我嘅電話。咁當時點解我登記我嘅電話咧？因為我想知道第一時間有咩事嘅話，醫院或者護士咧聯繫到我，因為我擔心佢哋2個老人家喺醫院可唔可以照顧到自己，我好擔心嘅。咁所以唯一一個得我相熟嘅喎，咁其他嘅一啲屋企人咧就喺香港，我係咪應該要負起呢個重任去負責佢哋嘅所有嘅一啲即係話照顧唔到自己嘅嘢咧？因為你而家幫到人，以後人哋會幫翻你噶嘛。我唔係話佢哋會幫翻我，而家幫人咧，你唔可以話索取好多嘅回報㗎。只不過你如果力所能及嘅事情幫到人哋，你就一定要做咯。我問心無愧嘅。好啦，咁後邊咧佢就話慢慢做啦，即係佢覺得我做嘢比較忙嘅，佢驚我將佢啲事情好傷心，擺低自己嘅嘢。確實咧，嗰2日咧，我去同佢辦入院啦，跟住睇醫生啦。我冇帶客，我拒絕咗嗰個客人，因為我覺得咧錢咧幾時都可以揾嘅，但係人嘅生命咧就好重要。感冒發燒係小事，但係如果真係遇到問題，發生咗一啲情況，你唔去及時治理咧，咁到時突然之間或者唔喺度點算啊？即係大家利是講一句啦嚇，我係唔想呢啲事情發生嘅，咁所以我要阻止呢啲事情發生，我咪要好迅速咁樣反應，第一時間入院檢查，因為呢啲係急性嘅病，突然之間係咁嘅，我哋一定要用啲急性嘅藥，又或者去醫院去檢查出問題，及時去治療，及時去處理，呢個先係我哋人嘅即係內地嘅一啲常識啦，或者係常識先可以幫助到佢啊嘛，係咪？係啦，當時我心裏就係，哇！我心好驚好驚啊！我上一集視頻都同大家講，我唔想我身邊啲朋友咧有咩事情發生，即係我知道呢啲咧，我係好感性噶嘛，大家都會知道。有時可能拍一拍視頻，諗翻啲嘢，我自己就會覺得委屈啦，或者點啦，我就會流眼淚。我唔知得好多理性嘅人諗唔到我哋感性嘅係咩心理，即係我會換位思考翻佢嘅諗法。如果佢係咁，佢屋企人會唔會擔心？如果佢係我屋企人，我應該點呢？所以我就一直抱行呢一個心態去照顧人哋啊，當成佢係家人咁噶啦。咁我咪會去照顧人哋咯，啱唔啱？OK， 咁後邊咧，佢話呢個中大五院咧收咗費用，大概呢幾日咧係 VIP 嘅服務啦，大概就用咗8000蚊。咁後續嘅一啲嘢咧，我亦都會總結翻第3條視頻去同大家講中大五院嘅一啲服務、一啲費用，究竟係點樣去順利咁樣去，即係大家利是講一句嚇，唔係個個都會病嘅，即係話如果萬一病咗之後咧，應該點樣去照顧自己啦？我就想同大家咁樣分享嘅啫。OK，佢而家同我講咗差唔多夠用啦，即係差少少。而家佢咁樣去講咧，我都好安心啦。咁後邊呢啲都係佢發俾我嘅好真實嘅一啲記錄啦。佢話問叫我等等，今日咧蘇生蘇太咧成個屋企人咧都過嚟照顧佢哋啦。佢叫我放心去做自己嘅嘢。OK， 呢一張截圖就係咁樣同大家分享。咁即係證明咧，俊叻啊！佢哋都驚我擔心嘅。我做嘢之餘咧，佢哋都想將佢一啲現時嘅一啲回報翻俾我，多謝晒。起碼我心入邊唔會咁
囉囉攣，因為我真係當你係屋企人，當你係朋友咁樣照顧。以後無論發生咩嘢事，即係只要都係呢一句嚇，揾到 Nana 嘅，我一定會幫助嘅，我一定會抽時間，合理嘅時間，但係唔係話所有時間都分佈咗出嚟嘅，係咪？咁如果係真係好急嘅情況下，你就唔怕麻煩我咯，都係呢句話。好啦，咁蘇太咧，大家都知道蘇太係邊個㗎啦，反正公佈咗啦，佢唔會怪我公佈佢出嚟吧？佢就琴日咧就同我講啦，聽日去醫院探佢，可唔可以俾個詳細地址？肯定可以啦，因為所有嘅一啲情況都係我自己親身經歷過，點樣去掛號，點樣去睇醫生，點樣去轉到呢個中大5院嘅外科入院部，我肯定清清楚楚啦，係咪？咁我就發晒呢啲過去啦，我就擔心佢揾唔到，我都好詳細咁樣同佢講究竟停喺邊度。咁蘇太咧就講話 OK， 佢係順利咁樣揾到啦。咁佢今晚嘅7點14分咧就同我講，去咗醫院拍咗 P2 停車場，跟住就入去呢個外科部，上咗19樓去探阿 Janet 佢哋啦。OK， 呢啲都係阿 Susanna 即係蘇太同我講嘅，佢哋現時今日喺中大5院了解嘅一啲情況，就話知道我點解咁辛苦，因為我琴日啦，應該講大前日，因為而家都過咗12點啦，好頻撲咁樣去做咗好多嘅一啲嘢。我而家唔係喺度呻啊，唔係負面啊，我好開心可以做咁多嘢。我唔係話我做咁多嘢咧，我就要得到人哋嘅回報。我起碼知道係咁，咁我日後經歷過，我咪可以同大家分享，同埋教識大家點樣去睇醫生，或者揾邊一個主任。係咪應該將呢啲事記錄落嚟咧？咁當時阿 Janet 佢哋都唔想我去拍㗎，不過我心諗唔得喎，我一定要拍喎，即係我而家知道嘅嘢，咁其他人唔知噶嘛，咁我唔可以將啲好嘅嘢收埋噶嘛，啱唔啱先？咁我就講出嚟啦。OK， 咁呢一張截圖都冇乜嘢嘅，就係大概講話用咗幾多費用啦，又幾平啦，照咗 CT 啦，又做咗呢個叫做咩核磁共振之類㗎啦嚇。咁最後咧，呢張圖都係想同大家講，係啊，佢話佢兩邊屋企人咧都話我好負責任，基本上佢話人哋咧買咗樓咧就唔理佢啦，但係我咧依然都係理佢哋嘅，即係話我好好，多謝晒你哋，好多人都讚我，而家好多人唔認可，唔緊要嘅，不過好嘅人咧都係佔一大部分嘅，一啲唔好嘅客咧，或者一啲唔好嘅事情咧，就全部過去晒啦。咁最後嘅總結咧，我都係想同大家講翻，總結埋呢個就，哇！真係要瞓覺啦，你哋唔會嫌我囉嗦吧？12點14分啦，想總結翻咧喺內地睇醫生啦。咁今日咧同Janet佢哋傾偈啦，佢就話好多謝我當時咁堅決去叫佢做一啲選擇，因為我點解會咁堅決咧？同大家分享翻先。係因為嗰日同佢飲茶啊嘛，咁佢就話耳仔突然間聽唔到啊，咁我當時心諗突然之間聽唔到，以前都好好地嘅喎，咁我就馬上我話唔得，馬上去睇醫生。咁當事人咧就話唔去睇，因為佢身邊有一班 friend 遠道而嚟揾佢，喺香港揾佢一齊食飯，佢心咧就好為人哋着想嘅。佢就顧慮好多嘢，佢就話想招待埋呢班 friend 先，星期一先去睇醫生。當時我記得係星期6嘅早上。如果佢拖到星期一，耳仔急性喎，你哋覺得後面會點呢？係咪？咁我就好堅決，唔得，一定要去睇。其實我3番4次，就好似當我屋企人咁，一定今日要夾住佢睇醫生。咁後邊我哋去咗2甲，再轉到3甲，而家先咁順順利利。咁屋企人過咗嚟，先知道照晒所有嘅嘢冇事嘅，心入邊先安心。我覺得我做咗一個好好嘅選擇，係啦。咁然之後我都係想同各位觀眾朋友講，如果你遇到一啲急性突然之間啦，或者係耳聽唔到啦，或者各方面啦，你哋放低晒手頭上所有嘅嘢，第一時間無論有冇醫保都好，去醫院做檢查。因為我好驚係啦，身邊有啲唔好嘅事情發生啊嘛，我當你哋係朋友，當你哋係家人，嚟到大灣區揾到 Nana 嘅係一個好好嘅緣分，即係話大家好多世收翻嚟嘅福氣，係啊，唔想將呢啲好朋友咧慢慢咁樣走散。咁當然啦，依然都會每一步
每一日嘅成長有啲唔同嘅人，咁但係如果緣分，我哋兩個相識，我哋呢班人相識，我哋一定會持續落去嘅。但係如果緣分咧，我哋盡咗，咁我哋就唔好介意，唔好介懷啦。因為我身邊好多嘅貴人，好多嘅朋友去幫助 Nana， 去同 Nana 講，唔好理人哋講乜嘢，做好自己就得啦。咁係因為有你哋咯，我先會拍落嚟，先會咁勇敢去分享咁多事俾大家聽。好啦，呢集視頻有啲長啦，囉嗦又好，點又好，都係想同大家講一啲真實嘅嘢，探討一啲大灣區內地點樣照顧自己嘅嘢。OK， 更多嘅資訊咧，你就可以先關注 Nana 呢個頻道啦。每一日都有啲精彩嘅嘢，每一日都可以分享一啲好好嘅嘢俾到大家。希望大家了解大灣區多啲，希望 Nana 可以幫大家喺大灣區揾到一個真正屬於你哋嘅家。希望我哋可以真正成為一個好朋友。OK， 我哋今集視頻拍呢度，大家晚安，拜拜。Hello， 大家早上好。大家有冇睇到頭先出邊落晒雨啊？今日個天氣咧係灰灰地嘅，咁但係我嘅心情咧唔可以俾呢啲落雨天影響噶嘛。咁今集視頻咧，呢一集視頻就接翻我琴晚同大家分享嘅好多一啲真心話嘅呢一條視頻哦。咁而家係早上，我哋啱翻公司開完會，咁我就去揾阿 Polly。係啦，去我哋嘅香洲府，從我哋嘅坦洲出發。咁啊，開頭之前咧，我亦都會想俾一幅截圖俾到各位觀眾朋友睇嘅。咁呢幅截圖咧就係講話上一集視頻咧，我帶 Polly 睇樓啦，亦都好熱門，引起咗好多嘅觀眾朋友去讚阿 Polly。係啦，我亦都琴晚同大家分析咗，我同阿 Polly 係點樣去相識，跟住然之後點樣去租樓，到最後嘅睇樓嘅成個過程。咁我相信好多觀眾朋友好多嘅都係有字有據，講事實講證據。如果單方面我冇證據，或者係我自己一個人喺度講，依然你哋唔會好相信嘅。咁我今日咧就親自去到佢屋企咧，我想同佢出一集視頻。係啦，咁先開頭講翻一句先。呢一位粉絲朋友咧就講多謝阿 Polly 啦，佢問嘅問題好實際，好識問，好仔細。Nana 要同阿 Polly 去睇多啲樓。好知道買方嘅一啲心態，好中意見到佢，辛苦晒。佢講緊呢句話，咁亦都喺呢條視頻當中下邊嘅好多評論，係啦，都係覺得阿 Polly 好嘅。OK， 冇所謂嘅。其實你哋講出自己嘅真心話，或者你自己用嘅真實嘅語言，睇到片中嘅嘢，可以咁樣去回覆，咁樣去評論，冇問題。咁我想同呢位粉絲朋友講啦，多謝你中意睇我同阿 Polly。咁我今次咧真係好大雨啊！但係大雨之餘咧，我都要去揾佢。我拍埋呢集視頻咧，係我同阿 Polly 最後出嘅最後一集視頻。咁大家各位觀眾朋友，你應該唔會喺我視頻當中咧去睇到我同 Polly 再出其他集噶啦。因為好多人會覺得我好勢利、好現實，做 agent 就係同佢出視頻咧，係為咗賺佢嘅錢，又或者係真正係想同佢買樓。佢覺得我同佢相處咧，就係 agent 同中介之間。咁我而家咧，我真係願意放手啦。我唔想係啦，各位觀眾影響到我接落嚟嘅一啲心情哦。如果大家覺得佢要小心我，咁今日我就去採訪下佢真實嘅感受，係咪真係要小心我？又或者佢對我嘅評價又係點？唔好意思，我又想同大家講，可能你真係達唔到你嘅心願，我哋唔會出第二集視頻。今日狂風暴雨，但大家睇到，我依然都去佢屋企揾佢嚇。想講啲真實嘅證據分享俾到各位觀眾朋友。咁而家呢，我哋去拍埋呢集視頻之後呢，我下晝呢做好多嘢做嘅。無論翻風落雨啦，依然呢，我哋做中介嘅都係要去做每日工作要做嘅嘢，唔係拍視頻就帶客。係啦，我下晝2點半呢就約咗個客人去睇樓嘅。咁之後呢，拍完呢集視頻，簡單食咗個午飯呢，我依然都要去中大五院探望我之前發出視頻嘅，話要照顧嗰2位老人家嘅，要睇一睇佢嘅情況。咁下晝再帶客，咁所以我嘅時間呢，真係掹掹緊。我亦都想同未嚟過大灣區嘅觀眾朋友講啦，揾人揾 agent 係要信得過，係要真實，係咪真係呃你？但係唔係個個中介都係想賺你錢㗎。我而家想放棄啦，係啦，我真係我知道阿 Polly 接落嚟，我今日同佢傾咗嘅一啲嘢啦。佢有其他親戚係叫佢去買邊度嘅，唔緊要啊。
如果以後嘅售後服務，我覺得我已經係4個月前到而家，我識佢所有嘅嘢，網絡啦或者乜嘢啦，佢內地嗰啲生活我可以教佢。咁接落嚟佢自己可以照顧自己，或者佢自己嘅親戚嘅 agent 可以照顧到佢。咁所以我嘅呢個售後服務，我覺得就應該要到此為止啦。如果唔係，人哋會覺得我好犀利，係要喺佢老人家上面賺咩錢？我似咁嘅人咧咩？如果你覺得係，咁咪係咯，係咪 ？OK。咁而家我哋就去到佢屋企，再分享多啲真實嘅嘢俾到各位觀眾朋友睇。等等見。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咁而家咧我哋就冒住呢個大雨啦，嚟到我哋 Polly 屋企啦。咁 Polly 屋企咧依然都係我哋上嚟幾次咧睇到嘅咁乾淨、咁整潔啦。入到嚟咧好舒服嘅，因為佢本身自己咧就每日咧都會搞到好乾淨咁樣去招待人哋㗎嚇。嗱，大家轉翻個鏡頭睇下出邊係真係好大雨。咁依然咁大雨，阿 Polly 都以為我哋唔過嚟㗎啦，但係我應承咗佢嘅嘢咧，今日講咧就一定係要做到，因為我哋下晝先帶客，咁中間有1-2個鐘嘅時間咧，仲可以去探下嗰2個老人家啦。哦，因為首先咧喺視頻當中咧，我好多謝阿 Polly 嗰日真係好用心同埋認真咧去幫咗我做咗我嘅下手。多謝晒佢，帶我哋去三甲醫院啦，哦，即係中大5院，佢之前經歷過嘅一啲嘢就帶咗我嘅 Janet 啦，佢哋入咗去辦呢個做嗰個提前登記嗰一鍵通先，哦，呢件事咧我係好衷心咁樣多謝阿 Polly 嘅，確實佢係好多方面咧俾我哋熟悉咧，佢就係幫到我啦。咁今日我哋嘅重點咧，其實唔係講翻呢個三甲醫院嘅問題嘅，亦都係想同大家揾阿 Polly 出嚟。講一講呢幾日發生嘅事情，咁事情咧就從我拍咗帶阿 Polly 睇樓嘅嗰一集視頻開始啦。其實我哋係拍過2集睇樓嘅視頻啊嘛，我有睇過我哋嘅中澳春城啦，同埋天璽，仲有金灣府嘅。咁我最後咧就發咗呢個金灣府嘅一條視頻出嚟啦。咁嗰條視頻阿 Polly 就冇乜點睇，下邊嘅評論咧就講 Polly 好醒，一定咧唔可以講咁多嘅真話，保障翻自己。係咪可以停一停？你電話響。停得 OK， 咁停下。好，咁頭先阿 Polly 咧個電話響，咁我哋就停頓咗少少啦，都係接翻我哋上一句話啦。個評論區上面我亦都會將呢一個截圖咧放翻喺我哋嘅視頻度嘅。佢話 Polly 好醒，一定唔可以講咁多嘅真話，保障翻自己。咁其實個源頭咧就係當時阿 Polly 睇樓啦，即係揾 Nana 租咗樓，好多謝佢嘅，係啦，信任咗我租咗呢個香洲府。咁我哋幾個月啦識咗我。咁當時佢唔知我內地嘅規矩，我想問翻阿 Polly，係我叫你去睇新房先啦，定係你話主動揾我去睇新樓咧？點講咧？我嚟咗珠海咧，即係大灣區個都係初次接觸嘅。我以前通常去深圳揼一下骨嘅，從來都冇喺大灣區嗰啲生活過嘅。咁珠海呢度咧就係我啲屋企人建議我過嚟啦，因為我英國翻嚟啦，咁就叫我接觸下。珠海呢邊嘅環境，睇下適唔適合居住嘅。咁當初我好猶豫嘅，因為我對大灣區一啲認識都冇嘅。咁經過睇過一啲短視頻啦，咁無意中咧就見到阿 Nana 嗰個短視頻，咁約咗嚟睇，咁好短暫嘅時間已經租咗而家我住嘅地方啦。咁喺我個心態嚟講咧，從來我都冇話俾人聽我要買樓嘅，因為我都唔認識大灣區啲嘢。我由頭到尾都係講租樓嘅。咁喺呢個期間呢幾個月嚟講咧，我覺得我又適應咗珠海咧，我又有啲中意咗珠海一啲地方，某啲地方真係唔係全部。OK。但係我嚟講咧，因為咧我唔識揸車啦。我基本上冇周圍去過，亦都冇周圍去睇樓，只不過係後期識到一啲香港人咧，咁出嚟約下飲下茶食下嘢嘅啫。咁喺呢幾個月之中咧，咁我個心態又變咗咯喎。好想問下呢度 ，Polly， 我打斷一下先，唔好意思嚇。即係你識嘅香港人當中咧，係你自己識啊，定係邊個介紹識咧？呢班人咧，全部都係 Nana 啲所謂 fans 啦。幫佢Nana 幫佢哋租樓啦、買樓嗰班人嚟嘅，因為 Nana 佢開咗一個 group 啦，咁將呢班人咧就邀請咗入去嗰個 group 嗰度，咁喺裏邊係認識呢班人嘅。咁呢班人嚟講，我哋都係吃喝玩樂嘅啫。最主要就係出嚟講下自己而家嚟到
珠海嗰個心理歷程咁樣，同埋有咩發生啊，有咩需要注意啊，係講呢啲嘅啫。我哋係冇話其實都冇乜大活動啊，出嚟飲下茶、食下飯、傾下偈嘅啫。咁咧，即係講翻我自己啦。咁我個心態咧，就因為我冇揸車啦。我而家住呢度咧就坐唔到公交車啦，因為太遠啦。我出入都係坐滴滴車嘅，但係喺我角度嚟講咧，香港嘅滴滴車咧就平過香港好多啦。咁只要唔跨州，即係譬如而家喺南屏，你唔跨到去即係叫咩中山啊嗰啲咁咧，其實冇問題，好平嘅啲交通費。咁喺呢個期間咧，我咧就有個心突然間彈咗一啲嘢喺我個腦海中。我嚟咗都咁多個月，周圍都未去過，係咪應該去見識下啲樓盤啊？去睇下即係有冇適合自己？真係好中意啊！有啲心動，但係未係決定一定買嘅，因為完全冇認識啊嘛。咁嗰日咧無啦啦就我自己揾阿 Nana 嘅，咁我就叫佢帶我睇，我就睇一路都睇緊天璽。點解我會留意呢個盤咧？因為我當初第一 day 我接觸呢啲資訊咧，我個女係叫我睇南灣首府嘅。咁我見到喺嗰度對面，咁啊諗住去睇，純粹係睇嘅啫，就冇話決定買，因為我都冇認識。咁諗下揾邊個咧，我又唔識邊個，咁揾咗阿 Nana，咁佢就帶咗我睇天璽嘅，就係咁樣一個開始。咁而家點解停頓咗落嚟咧？即係好似佢話有啲咩，即係喺度叫我小心啊嗰啲咁樣，我下意識係冇嘅，因為點解我都唔係100% 決定買樓嘅，我而家仲喺度觀察緊嘅啫。咁仲有我而家熟悉咗呢一度少少啦，又唔係100% 啦，我都唔 sure 嘅。咁呢度咧就唔同香港，咁啲中介帶我去睇過嗰啲樓盤啊，或者係乜嘢咧？原來咧即係有個規矩嘅，可能有啲限制嘅，就唔可以揾第二個中介，即係某一段要隔咗某一段時間啦，即係叫做過冷河啦。咁我而家咧就好老實講，我就停頓咗落嚟啦，我唔敢再去睇啦，因為呢度啲法例同香港法例係完全唔同嘅，所以咧我就有啲卻步啦而家。咁今日 Nana 過嚟揾我咧，就係佢應該琴日定前日出咗個短視頻，咁有啲人喺度討論緊，即係驚我受騙。咁好老實講咧，我活在呢個世界都70年有多，咁即係咧。我又唔係一個即係完全係對於呢個社會冇認識嘅人嘅。咁我個好老實講咧，我個接觸個社會都好廣泛嘅。我唔係一個小婦人，我唔係一個一世都冇出嚟打工嘅人，一世都冇出嚟接觸個社會嘅人。我係做咗30幾年嘢先退休嘅。所以咧，我都有思想嘅，唔係人哋話叫我做乜就去做乜，我會經過思考。咁好多謝呢班朋友仔，即係提一提點我一啲嘢，的而且確我係對大灣區啲法例啊，所有嘢係一無知曉。咁啊，好多謝佢哋提點嘅。咁係咯，真係多謝佢哋咯。係咯，就係咁。OK。嗱，咁頭先我認真咁聽 Polly 咁樣講嘢啦，佢識嘅呢班香港人，頭先佢講話所謂嘅粉絲，其實我根本就冇話聽呢幾個字咧，其實我心入邊有少少唔係幾開心嘅。呢一班唔係所謂嘅粉絲，係大家一齊共同成長嘅朋友。即係我自己係好熱誠同埋好真誠，當時覺得阿 Polly 一個人係嘛，照顧到自己之餘，可以識多啲朋友，一齊出去食飯，一齊出去學習。咁我都好多謝呢班朋友咧，去教識大家點樣去做。咁但係如果有人唔認可 agent 嘅，又或者覺得我哋做一啲就係一定係要逼佢去買樓，或者我自己主動叫佢買樓嘅，咁今集視頻我開頭已經講清楚啦。呢集視頻係我同阿 Polly 姐出嘅最後一集視頻，咁我嘅服務亦都係到此為止到呢度。咁接落嚟阿 Polly
去揾邊個買樓，我唔會話再跟進或者會過問，但係咧我亦都唔會咁絕情。我哋依然，如果佢當係朋友嚟到大灣區，有乜嘢需要幫手，問一句我依然都會去盡心盡責去幫手嘅。點解咁講呢？係因為呢啲粉絲講嘅嘢呢，叫佢唔好講咁多嘅真話，保障翻自己。同埋下邊嗰條評論，我亦都會截圖上俾大家睇嘅。YouTube 好多人關心阿 Poly 姐，因此佢嘅視頻有流量，但係 Poly 已經俾人咬住唔放。佢話我咬住佢唔放，希望佢自己小心啲，唔好咁容易信任。我向 Poly 致最美好嘅祝願。佢係咁樣講，所以呢啲朋友仔呢，根本就係唔明白我嘅心。而家 Poly 講出嚟啦，唔係我夾住佢噶，而家係佢自己話停頓咗，因為同中介睇同佢自己去睇咧係唔一樣。如果佢自己有專屬嘅女嘅一啲 agent，OK 冇問題，過咗呢個保護期咧，依然可以同佢去買嘅。而家咧我好放心，我亦都願意好似你哋講嘅放手啦。我唔想阿 Poly 因為呢一啲嘢，就好似當我係 agent 或者係點咁，我夾住佢買樓先至有聯繫嘅。冇買樓嘅話咧，就覺得我哋一定要產生啲利益嘅。我真係唔係咁嘅。我視頻當中揾到 Poly 出嚟去解釋呢樣嘢，就同大家講，我已經放咗手，已經好放心咁樣將佢今日同佢講嘅呢番話當我哋嘅朋友，依然可以佢講嘅吃喝玩樂啦。OK 冇問題，相互幫助啦，冇問題。咁佢同邊個買樓，我真係唔介懷啦，順其自然啦。即係有時有啲錢嗱，我係賺咗佢錢啦，租咗呢層樓4000蚊，2000蚊到我公司嘅手上，我攞咗40%。咁我係當佢朋友咁，先會相互咁樣接觸啫嘛。唔好似你哋講嘅咁，好狼啊，點啊，咬住佢不放啊。咩叫防人之心不可無啊？ Poly 先係真正嘅買家，真心讚，好中意你嘅性格，你嘅思維好清晰。咁咪真係啄住我哋，好似唔放咯。其實呢啲嘢我好心寒咯，就我聽到。所以我今日點解無論如何，我一定要阿 Poly 出嚟澄清翻，我係點，即係你對我係點，我冇所謂咯，係咪啊？咁但係依然，如果你過咗嚟想我哋幫手嘅，我哋公司嘅人或者我自己，你或者我哋身後嘅攝影師阿鵬，依然都可以嘅。你話想叫我哋車你去邊度哦？你就算唔同我買樓都好，我今日喺視頻當中都講到好清楚嘅，要幫手就係發個微信，或者係叫邊啲人幫手，依然都可以。係啦，嗱，我而家今日可能你冇認真咁樣睇啦，我係好認真咁樣 cap 圖出嚟嘅，即係 cap 圖出嚟去講呢個嘢。但係你頭先講過呢個睇唔到嘅，喺下邊嘅評論當中，可能你冇認真點睇，就好似 Poly 姐啱先講嘅啲評論係針對我嘅啫嘛，又唔係講 Poly 嘅，咁所以唔係佢嘅事情，肯定唔會點認真去睇㗎啦。咁當然有時候信號嘅嘢睇唔到，亦都係正常嘅。咁最後一幅圖 Poly 我想讀俾你聽嘅，大部分都係想影 Poly 嘅問題、優點同缺點。點解 Nana 不停咁樣插嘴，仲不停咁樣指引我自己，係咪可以轉移下視線？我把聲太大，聽得好多。我想聽翻你解釋呢句話咯。好老實講，身為一個中介呢，即係點講呢？出嚟拍視頻，你話唔係完全，因為佢點講啊？我哋相識就係中介與租客或者係業買家嘅啫。咁由一路即係進展到係有少少係當朋友咁嘅性質啦。咁我個心態呢，佢點諗我唔知，我自己點諗我自己知。咁佢點講呢？佢做嘅嘢有少少係關乎佢嘅利益，呢個係無可厚非嘅。咁你話係咪好似話齋睇樓嗰度係佢逼我去睇？冇呢一樣嘢咯。當初睇樓買樓啊，我講買樓啊嚇，租樓就係都係我自己聯絡佢嘅，唔係佢揾我嘅。咁即係你話而家咁嘅狀況，即係話強迫我去買樓係冇嘅。不過當初係我自己即係對呢度啲買賣樓宇唔係好認知，咁而去揾咗佢帶我去睇。咁而家我有少少認知啦，因為完全同香港嘅法例係唔同啦，各方面嘢咁唔同，所以我有少少卻步，我都冇去睇樓啦。
因為我唔係100%係要而家去買樓嘅，只不過當初我覺得我住咗幾個月，我都想認識周邊嘅環境，咁所以揾咗佢，叫佢帶我睇天璽嘅。我目的係天璽嘅，因為我個屋企人佢當初叫我係過嚟租呢個南灣首府嘅，咁陰差陽錯冇租到啦，租咗而家呢個地方啦。咁喺我成日出入關口咧，我就成日望到南灣首府對面有個樓盤，所以咧我就心思思有件事想去研究下，咁樣開始嘅啫。完全係唔係話好迫切要去買樓嗰隻嚟嘅，就係事情就係咁樣咯。OK，咁頭先我都認真咁樣聽阿 Polly 解釋啦。佢話我哋拍視頻，利益中介無可厚非，好呢幾個詞我亦都聽喺心入邊。咁大家知道我哋做自媒體嘅辛苦，我拍一條視頻嘅流量賺幾多錢？如果各位同學、各位朋友仔有拍過視頻嘅，知道我哋係咪真正賺咁多錢？大家已經知嘅，咁我亦都唔使解釋咁多。今集嘅視頻咧，最後一集亦都係結尾㗎啦。我亦都好心平氣和咁樣同呢件事解釋翻。咁雖然拍自媒體唔係話一路人哋讚美你，話你靚，話你做得好先係好嘅。好似11哥同 Kitty 佢哋中古 Nana 永遠唔好做100分就係咁。但係我哋個初衷，我自己個初衷唔係為咗賺錢先㗎，依然都係講呢句話嚇，唔係話我哋做中介拍一條視頻可以賺幾千萬，買幾千蚊、幾百蚊咁，真係冇㗎。一條視頻如果我可以賺幾百蚊，你睇我播放量幾多先啦？我同啲大博主有得比咩？我哋只係一個好平凡嘅人，係一個打工人，係一個做咗10幾年地產嘅 agent。咁你話如果係利益關係 ，OK， 冇錯，我哋公司係賺錢，咁呢啲係良心嘅錢。租一套樓賺幾多錢，大家亦都係知道嘅。我只不過係我工作嘅範圍內賺我哋自己認知嘅錢。你話過多去老人家或者係氹佢買樓、夾佢買樓，係真係唔會嘅。咁我亦都係同大家講，我哋最後一集亦都係想阿 Polly 住得開心。佢係唔同我買樓冇問題，好多嘅緣分，我話係咁令我哋相聚，我哋就好好去即係將呢個緣分持續落去，但係如果緣分令我哋令到啲某啲事，大家唔可以咁樣正常去傾啦，咁都冇所謂。我哋唔可以話執着捉住呢一把沙唔放手噶嘛，係咪？每個人點樣活得開心，每個人點樣去大灣區揾到一個自己真正嘅家，或者佢想點信 ，Polly 都講得好清楚，佢係好清晰，唔會話亂咁聽人嘅。我亦都好開心可以結識到佢呢一位，佢覺得我唔知佢當唔當我係朋友啦，但我覺得佢嚟到呢度揾到我就一定去盡我自己嘅能力去照顧佢啦。即係無論網絡啦或者各方面嘅嘢啦，問到我都會回答嘅。係啦，咁接落嚟你話賺唔賺到錢嘅冇所謂嘅，因為我之前已經好多謝佢啦，佢肯同我出鏡去拍一啲生活上嘅點點滴滴。咁呢個係佢已經係幫助到我好大嘅一啲幫忙啦。因為各位觀眾朋友唔係好中意聽 agent 喺度講一啲直銷、黑銷嘅嘢嘅。依然有一個真正嘅港人、真正嘅英國回流嘅佢哋嘅心聲，你哋先會更加之聽，係咪先？所以我已經好多謝佢啦，同埋佢係嗰種善良幫到我。OK，咁視頻嘅開頭我已經講咗佢願意用佢自己嘅經歷去幫我，幫另外一個客去到中大5院去辦呢個登記，我已經好感動啦。咁所以接落嚟呢，我哋都唔想話再打攪晒阿 Polly 嘅生活啦，係咪？依然要等佢一個老人家生活喺呢度，慢慢去了解，慢慢去適應，日日開心先至有開心，唔係話淨係捉住呢個利益，搞到唔放手，人哋又唔開心，我哋又唔開心，咁為乜嘢呢？係咪先？係啦，咁所以我唔會聽好多嘅流言蜚語。頭先我已經喺視頻度講清楚我自己所有今日想表達嘅一啲真心話，我已經分享到俾各位觀眾朋友。多謝大家睇我哋嘅視頻，亦都多謝大家支持我哋同埋支持阿 Polly 姐，亦都關心佢前段時間入咗院嘅情況，而家佢已經恢復好返啦。咁我今次咧我就講到咁多啦。Polly 仲有咩補充嘛？都冇乜㗎啦。係啦。好老實講咧，我個人生之中咧，係好少接觸呢啲短視頻嘅，係冇嘅，係零嘅。咁既然產生咗咁多問題出嚟，咁都係
最好冇拍，最好冇即係係啦再拍我嘅日常啦。因為我都唔希望即係搞到咁複雜。冇錯。就係係啦咁咯，係啦，多謝大家嘅關心，我哋都唔想將件事搞到咁複雜，亦都唔係話邊個咬住邊個唔放，呢個係邊個同邊個喺呢度有冇緣分，或者有冇做朋友，各方面嘅嘢係啦，我哋依然都係咁哦，所以我哋唔係因為話唔拍呢個視頻就唔亂睇啦，係咪先？咁依然我哋話去食飯啊，去玩啊，去幫到啊，咁呢個冇可能話就好似嬲拜啦呢句話係嘛？咁你做我自己做我自己嘅嘢，係啦，即係永遠不接觸，呢個反咗面，冇錯。咁呢個冇可能去做噶嘛。咁我嘅心都做唔到啲咁嘅嘢啦。我依然都想同阿 Polly 講喺呢度哦，即係你當我哋係朋友又好啦，即係嗰班粉絲群、朋友群又好哦，有乜嘢直情喺度講，大家需要幫助嘅，肯定嗰啲人突然間馬上就出嚟幫手噶啦，就好似你咁樂於助人咁，一樣個道理啫，係咪啊？係啦，咁接落嚟，就算阿 Polly 買咗邊度，同我冇關，我想佢自己住得開心，係啦，再去慢慢考察都冇問題嘅。我真係唔係好似其他 agent 咁係要夾你啊，我真係唔會夾你㗎，你放心 ，Polly。係啦，多謝阿 Polly 同我。唔係咁容易夾到我咯。係啦，同我出嘅呢一集視頻，真係多謝晒，亦都辛苦晒佢啦，講咁多嘅一啲真心話分享俾到各位觀眾朋友。OK，咁我哋今集視頻就同大家分享咁多先，好冇？好啊。OK，我哋拜拜。有緣再商討，有緣再見面，有緣再討論。係啦，OK，拜拜。其實呢條視頻結束㗎啦嗱，而家我哋拍完視頻就雨過天晴，冇咁大雨啦，停晒雨。咁呢個點呢？我哋呢就去食啲嘢，依然去我哋嘅中大五院啦，係啊，探我哋呢兩位，覺得我哋係朋友嘅朋友，覺得可以幫到佢嘅，咁你咪同我講咯，係咪 ？OK，咁我哋睇翻Janet 講啲乜嘢先，對翻鏡頭俾大家睇。早晨。如果你太忙嘅話呢，就唔使過嚟啦。佢叫我，因為琴晚我應承咗佢過去噶嘛。咁佢話再交多2000蚊押金，因為錢唔夠啊嘛。我將呢個截圖俾大家。咁呢個呢，佢仲叫我方便嘅話，買個指甲鉗俾佢得唔得？可唔可以幫到手？你哋覺得得唔得？肯定可以啦，舉手之勞。咁一陣我哋就過中大五院食完嘢，咁下晝就繼續帶客。咁今日嘅一啲行程呢，就已經好開心、好愉快咁樣同大家分享完啦。拜拜。Hello， 頭先我同阿鵬12點係啦，咁而家真係雨過天晴啊！哦，而家係幾多點啊？睇唔睇到？12點57分，我哋就喺呢一間豬腳飯，真係15蚊一碗㗎咋。阿鵬影俾大家睇下。我哋平時嘅一啲大飯堂係咪啊？即係13同埋15㗎咋。我同大家分享呢啲係而家精彩片段入邊嘅一啲環節。頭先我哋咪講咗話拍完呢條視頻呢，係同阿 Polly 嘅最後一集視頻。咁我哋今日喺度食完飯，而家1點鐘呢，我哋就要去探我哋呢兩位朋友啦。Janet 咧去到中大五院，佢頭先叫我幫佢買指甲鉗啊嘛。咁呢一個呢，就係我哋嘅南屏街口啦。阿鵬，你住喺附近嘅喎？係啊，其實呢條街呢，回憶翻以前我讀書嘅時候，其實我讀初中嗰時定係幾時呢？我就喺呢個牌坊呢度呢搭公交車嘅，呢度有公交車站噶嘛哦，叫南屏街口。以前佢呢個南屏街口呢就好似好亂嘅，係咪啊？即係會好複雜，大家我覺得佢好整潔。咁我想問一問你呢，你係南屏都住咗好多年啦哦，買指甲鉗喺邊度買啊？不如帶我去咯。後邊嗰間嘢有冇得買啊？後邊嗰個應該冇。呢間呢個冇啊？要喺前面嗰度有。呢個係小賣部喎。係啊。好靚喎。可以問下嘅。指甲鉗，哎呀算啦，費事一頭個叔好似有啲反白眼，去前面買啊，買埋呢個指甲鉗，同埋我哋買啲水果去探下阿 Pauline 佢哋哦，係啦，同埋Janet佢哋。咁呢個時候咧就啱好去到半個鐘之後，由於喺醫院啦，我哋就費事錄影啦，不過就記錄一下我哋一日做地產嘅一啲行程，真係好忙碌、好充實，亦都學咗好多嘢。係啦，今次嘅呢一集咧，我就覺得真係雨過天晴哦，你會好開心。經歷嗰啲嘢就令你慢慢去成長哦。咁呢度有水果喎，係咪嗰間第一超市咩啊？買指甲鉗咯。買指甲鉗啊！一陣買啲爸爸金會好啲，買指甲鉗先。好好好。你都一路上好似阿鵬幫我拍視頻都學到好多嘢啦，係咪啊？我而家呢排見你自己開個豪拍嘅視頻都有啲播放量喎。不
不過我哋搜唔到你個名，因為佢話1個月內只可以改2次。如果唔係，有啲啱我嘅一啲觀眾朋友，其實佢都想點入嚟睇嘅。呢間文具店係咪啊？我問下先係。有冇指甲鉗啊？有。喺邊度啊？哦，我睇下一個指甲鉗喺。哇！呢度全部都雜貨鋪，即係好多嘢買嘅，係啦，文具店咁。OK， 好啊。呢一個哦，新嘅係咪啊？係啊。哦，嗱，大家睇下呢個指甲鉗幾錢啊？嗰隻6蚊，呢隻5蚊。好啊。細少少。6蚊同5蚊，大家揀邊個？6蚊好似靚啲喎，大啲。咁不過係啊，咁要6蚊㗎啦，係剪到嘛？嚟啊，OK。好好用㗎。好好用啊！唔該晒，6蚊一個指甲鉗。唔知香港啲指甲鉗幾多錢啊？你香港肯定貴啦。香港肯定貴係咪啊？6蚊。我澳門佢哋幫因為係澳門上班咧喺度買嘢過去嘅。係嘛？咁下次我哋多啲過嚟幫襯你啦。多謝多謝。多謝老闆娘哦。哦，我哋去買水果喺呢邊哦。嗰間得一裝修啊嘛，係咪啊？係啊。OK。開張啦。啊，唔該晒哦。好。俾阿彭估啱開，小心睇車。原來仲有啲咁嘅雜貨鋪㗎。有啊，入邊都有嘢買㗎。哇，其實我都幾中意行呢啲嘢㗎，好耐冇行。好似之前我哋去沙江墟咁都係行呢啲嘅。不如揾一集視頻帶你去沙江墟行一行啊，買好多嘢，你老婆都中意㗎喎。嗰啲嘢好平啊，有嘢食喎。嗱，見到阿龍上次係咪一齊去啊？我同佢去咗，係啊，上一次。佢除咗衫嘅。唉，佢搞嗰啲藥油。佢有睇佢啲視頻，仲翻得咁認真啊！佢當時嗰啲藥油啊嘛，即係手工嘅。佢話有啲腰間突出，跟住就幫佢整咗啦。我哋買少少，係咯，買少少番石榴先。呢個巴巴金係咪啊？對，粑粑乾。甜嗎？好甜的。多少錢一斤？這麼多蚊子啊！這個6塊哦。幫我選幾個好一點的。來，我來吧。6塊一斤，你幫我打開一下袋子。怎麼好看起來？嗱，呢隻巴巴金6蚊一斤，幾靚係咪啊？好似 Apple 最中意食噶啦，佢每次過嚟都會搞掂一箱咯。我怎麼裝幾個？裝。你幫我把袋子入進去一下啊。不要這個是吧？要啊要，那就隨便裝幾個啦，好吧？這個，再拿幾個，攞幾多個水果好啲啊？彭，係幾多錢先？雙數啊，咁4個啊？因為仲有依個啊嘛，仲有番石榴啊嘛，佢中意食。我再拿幾個這個啊，再拿一個袋子，這個多少錢一斤3塊5。佢哋好中意食呢啲咧，呢啲叫做本地番石榴，對吧？啊，對。甜嗎？脆嗎？脆甜的那種。脆甜嘅就係咁噶啦。我老豆以前都種呢個噶，但係我哋啲農莊果園俾人收咗阿彭，所以我就冇得種。我食過呢啲啊，大一點好吃還是小一點？這個差不多。你要甜一點就拿白一點的，然後脆一點的就拿睇幾靚。下次我好吃，又開車過嚟找你買，好唔好？試下好唔好食先？又係4個係咪啊？係啊。OK， 咁我哋就2樣水果就差唔多啦。哦，係因為我驚佢哋香蕉使唔使買？唔係好事成雙2個啦。哦，拎上去，因為到時出完再去買雜花探下佢哋啦。哦，一齊啊，做啲。13一起。23蚊啊，2袋水果都算平啊！我搞咗乜嘢啊手機？這個指甲鉗可以幫我，有個小袋子嘛，我想放一下進去。23蚊，平嗎？好平喎！23蚊加6蚊，30蚊就買咗啊 Pauline 同 Jeanette 中意嘅嘢啦，謝謝哦。謝謝惠顧，歡迎下次光臨。香蕉佢哋好似唔係好中意食啊，謝謝老闆。嚟啦，走啦。嗱，咁其實咧，而家咧就認證咗咧同個粉絲朋友仔，我覺得好似喺南屏嘅消費都唔算好貴喎，阿彭係咪啊？都可以啊。嗯。嗰度後面要行一陣有個文具超市咯。仲平啲，佢哋講嘅又多啲咯，多啲種類咯。都好多車喎，睇車。臨時咧去探下佢就買少少，咁想佢哋唔好住咁耐，快啲出嚟開開心心。咁一陣咧，我哋就因為由於係醫院咧，我哋就唔好話贏啦。佢而家精神狀態唔係幾好哦。咁我哋就等一陣到咗中大五院睇翻個時間，再同大家記錄。好，拜拜。好，各位觀眾朋友，我哋已經1點半嘅時間揸緊時間嚟到我哋呢個中大五院啦。大家影下上面嗰啲俾大家睇啊，好舒適嘅環境啊，好似好多老人家喺度
散步咁咯。咁當時我同個 Susanna 講咧，我哋過嚟呢度咧，唔好停呢個地下停車場，因為好難揾嘅。佢嗰棟樓咧喺呢度啊，外科道喺出邊，嗰度就係小賣部，好似住5星級酒店咁。嗱，呢啲水果仲好重，好重啊！阿鵬話我嚟過一次，做乜揾唔到啦？唔記得啊！我當時喺地下停車場㗎，跟住我一出到嚟咧，呢度係咪最高啊？呢度有冇19樓啊？呢度呢度冇19樓啊！你影俾大家睇，呢度有冇19樓？絕對冇啦！冇啊！咁就喺嗰邊啦。係，我哋行。你嚟嗰一次，你記得嘛？如果我嚟過一次，我肯定記得。好自信啊！係啊！咁搞笑啊！我兜翻出嚟先，我印象。睇下先，冇個麥冇聲音嘛。咁。而家先有聲音啊！揾下先，我哋要揸緊時間，一陣仲要去帶客戶。嗱呢度啊，係啦，有印象啦。OK，呢度就係外科部，咁都係唔好停喺地下停車場會好啲哦。係啦，睇下佢哋兩個，預祝佢快啲出院。出院咧，我俾個驚喜佢哋兩位老人家，送一紮靚啲嘅花好唔好啊？跟住買咗個花樽插喺佢屋企，等佢喺呢度開開心心。最緊要係身體健康哦，生活愉快。阿鵬係第一次嚟嘅，因為當時我哋辦入院手續咧，係我過嚟幫佢辦嘅。咁今次過嚟嘅原因又落雨啦，天氣本身係急急嘅過嚟，驚佢啲錢唔夠用啊，因為當時俾咗押金咧係1萬蚊嘅，佢專門咧就1200一日啦嚇，咁加埋7七八八嗰啲嘢，而家就用咗差唔多成8000蚊。咁而家今日就係補2000蚊嘅，好關心佢哋嘅狀況。依然都係呢句話啦，希望各位觀眾朋友有咩事啊，好似阿鵬話前兩日叫做咩話白話叫選馬陣啊哦，係啦，就早啲去就好翻㗎哦，因為我之前過敏症狀咧都係要急性啊，快啲去食藥治根嘅哦。OK， 我哋而家上去唔知俾唔俾錄影視頻啊？咁喺外科大樓，咁我哋就喺度熄機先啦。各位觀眾朋友，祝大家生活愉快，身體健康，拜拜。哦，呢一個外科大樓啦，上面唔知有25層高嘅。咁我哋好似內地嗰啲3甲醫院啦，好似而家睇咁起身都有空調嘅 lift 入邊哦，都好乾淨企理嘅。今次咧，我哋就上一個單數嘅高層，就係呢個 lift 先可以上到。呢邊咧就係一啲雙數啦嘅矮層嚟嘅，都分 lift，一共都有好多部 lift 嘅。阿 Polly 都叫我多謝阿鵬啊！阿 Pauline 啊，講錯，係啊，叫我多謝你，我係等緊呢個 lift。好啦，我哋等見。而家呢個店嚟送咗嘢過嚟探下俊咧佢哋啦，嘈親佢瞓覺先，係咪啊？買咗一啲最中意嘅嘢俾你食啊！你中意食嘅番石榴，本地番石榴，仲有巴巴金啊！你知我點解知道阿俊咧中意食啊？應我啫，因為佢送咗2個番石榴俾我，跟住然之後我就知佢中意食，但係呢隻好脆㗎，係啦，梗唔係啦，俾你哋㗎，同埋呢個巴巴金有水嘅，咁我哋就等阿 Pauline 瞓下覺先。咁呢集視頻我哋就拍到呢度啦，跟住咧唔係影你㗎，呢集視頻咧我哋就拍到呢度，一陣咧我哋同阿 Pauline 同俊咧傾下偈咧，我哋就繼續做嘢。好，各位觀眾朋友，祝大家生活愉快，拜拜。